想飲茶，你幾時出世啊96。你幾時出世啊99。我唱得他心醉，我唱得他心碎。你幾時出世啊03。你幾時出世㗎？馬年。滄海一聲笑，滔滔兩岸潮。你幾時出世啊1998。我們紅塵作伴，活得瀟瀟灑灑，策馬奔騰，共享人世繁華。你幾時出世？ 1994。你幾時出世99年。你幾時出世1994。你幾時出世96。讓我將你心兒摘下，試着將它慢慢融化。你快啲嘔啦！如果唔係白象會發律師函俾我哋。真係好離譜！今日我發現個白象係出嗰款即食麵，香菜麵，佢仲特登俾咗2包香菜，實在係太正啦！佢呢個包裝呢段説話都幾好笑，用一部分人先愛上香菜，其實呢個有問題嘅，有啲人食唔到香菜呢，係嗰個基因嘅問題。好似我咁樣，我都有唔想翻工嘅基因喺我身上面。你而家開始食佢啦，好嘛？佢包裝袋上面推薦嘅煮法係煲水煮嘅，但係我認為即食麵呢，講求我應該都係即食，所以我就唔煮啦，我直接揾滾水淥。OK， 跟住我哋就等3分鐘啦。 5 minutes later。我而家嘅心情好沉重，因為佢個湯底呢係白牛肉，再加埋啲香菜。而家呢碗麵睇起身似蘭州拉麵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你係一個香菜嘅愛好者，你今按照慣例，我哋飲湯先啦，好飲嘅。跟住我哋就試下個麵啦。其實我係食唔到有咩分別嘅，同普通嘅嗰啲即食麵加咗香菜，但係香菜味又唔係好濃，所以我哋呢個時候必須揾一個唔中意食香菜嘅人，先能夠客觀地評價呢個香菜麵。有請我哋出世到而家都唔肯食香菜嘅編導阿康，歡迎佢。編導竟然唔食香菜喎！咩編導啊？我哋睇一次一齊食飯咩？喺咁樣事不宜遲咁。我見到佢好努力咁，將筷子頭上面嘅嗰片香菜想刮落嚟，跟住刮唔到，喺度係咁刮，係咁刮。佢真係磨親了好久，現在喺埋進口。點啊？我覺得佢好似冇乜香菜。double 嘅香菜包同埋一個香菜嘅麵餅，佢嘅意義在哪裏呢？死啦！白象會唔會發律師函俾我哋啊？我決定挑戰一下，食下嗰啲蔬菜包入邊嘅香菜。哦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哦，有啲味啦，有啲味啦，攞紙巾啊！證明咗一樣嘢，香菜包入面嘅香菜係真材實料。突然之間明白佢嗰句 slogan 係咩意思咧？一部分人先愛上呢個係為咗你放低警惕。第一啖你食麵係直情冇香菜嘅味道，你覺得好似還可以接受啊？放低咗戒心之後，食一啖佢嘅香菜乾，啱擺入口，我啱想講冇味道，佢嗰陣味呢就湧咗上嚟啦。先用冇香菜味嘅麵餅欺騙你，然後再用真材實料嘅菜。